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 This Channel。今日係我嚟到呢個 Waterloo 嘅第10日，咁依家呢就去食燒肉。今朝早我哋10點開始喺間鋪頭度，去到夜晚10點，朝10晚10啊，12個鐘頭啊。咁然後依家收工啦，亦都係我哋尾2日啦。咁然後又做咗個 private event 喎，所以呢，我哋就決定食好西，係食韓國燒肉。因為咁夜呢，其實都冇乜邊間餐廳仲開門㗎啦。問翻呢邊 Waterloo 嘅同事啦，睇下佢哋有啲咩好介紹係咁夜仲會開門嘅餐廳。咁然後跟住呢，我哋就嚟到呢一條好似係 downtown 嘅街啦，因為呢一邊大部分嘅餐廳咧都仲開緊門，我哋就係嚟呢間大東尼 Korean Barbecue。佢哋就話呢間嘢咧係 GTA 都有嘅，所以咧如果好食嘅話，大家都喺 GTA 嘅鋪頭度食。咁佢就開到好晏啦，佢有時開到1點。呢間嘢係你入嚟就聞到嗰種燒肉味啦，但係之前去咗2間燒肉鋪咧係唔會聞到燒肉味，都裝修都幾別緻喎，一個獨立屋仔咁樣樣。咁佢呢一間韓國燒烤咧，佢真係新款嘅，有爐邊鍋，你可以有芝士啦，有粟米啦，有蒜頭啦，陣間會落雞蛋啩，然之後跟住仲有泡菜，然之後跟住而家就俾咗好多嘅小碟我哋啊！食之前一齊睇下個餐牌先。咁呢一間呢，就唔係任叫任食嘅放題燒肉，而係每一款都係單點㗎。咁佢有牛啦，有豬啦，有雞啦，亦都有和牛添嘅。咁就根據大家中意食啲咩部位而去嗌啦。咁平均咧每一份肉嘅價錢咧都係20幾蚊至40幾蚊到嘅。除咗和牛比較貴啲之外，咁除咗肉類啦，佢都仲有一啲嘅蔬菜啦，同埋少量嘅海鮮啦。咁如果同行嘅朋友仔咧唔係咁中意食肉嘅話，佢都有麵啊、飯啊或者一啲餐前小食可以選擇㗎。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不妨可以停低望下個餐牌。咁當晚咧就係由 Colorstone 嗰班團隊嘅員工咧去嗌呢一個肉㗎，所以咧我哋當時咧都唔知佢哋嗌咗啲咩。咁總之就係坐低冇耐咧就已經上嘢食啦。咁員工首先咧會先攞一嚿脂肪咧去幫你起咗個爐先，然後跟住咧佢都會每一款肉再介紹係咩部位嚟㗎。Excuse me, let me talk about the meat here. So this one is two short rib, finger meat, original chocolate tail, beef chuck steak, tenderloin, marinated chocolate tail, the short fillet, and the 由於餐廳淨係提供得2隻嘅吧，於是就由2個同事主動擔當做今晚嘅大廚。咁一個咧就負責我哋呢一邊右邊台嘅，另一個就負責左邊台嘅。食燒肉最幸福嘅事咧，當然莫過於有人幫你燒啦。咁今晚嘅大廚咧，對於燒肉嘅掌握度咧係十分之好㗎。佢唔會將啲肉燒到過燶啦，或者係過硬，保證每一嚿肉咧食落去咧都仲係好 juicy 㗎。雖然燒肉係主角，但係側邊嗰啲10小碟咧望上去都好似好豐富咁。Thank you for everyone effort。可以餐啊！佢台面其實有幾兜醬俾我點，但我唔知嗰啲係咩嚟，所以我先試咗原味先。Hello。個肉味幾濃啊！呢個唔算好油，肉味幾濃。住試下啲前菜。泡菜冇上次嗰間咁好食，然後跟住啲肉咧，頭先其實佢有介紹啲肉係咩嚟嘅，但因為咧我全部都聽唔明，所以佢有介紹跟住冇介紹，我都唔知係咩嚟嘅。總之全部都撕晒啦口先。呢個長條條嘅肉就麻麻啲，冇頭先嗰個扁平皮嘅肉咧咁重肉味，同埋好似有少少胡椒味呢個。芽菜完全冇味，鍋邊蛋，跟住佢仲有一個好似蒟蒻咁樣嘅前菜，試埋呢個先。嗰個應該唔係蒟蒻，佢好腍嘅，佢冇嗰種彈性，佢嘅辣味又唔算話好勁。跟住繼續食，唔知咩嚟嘅肉啦。
佢呢度咧有一個係洋葱汁啦，然之後隔離咧佢有豆瓣麵線醬啦，跟住仲有一個係鹽嘅物體啦。咁頭先都分別點咗呢3樣嘢咧，我覺得配呢個洋葱汁咧係好食啲嘅，因為咧個洋葱汁佢係甜甜酸酸咁樣，有啲解膩嘅感覺。然之後跟住咧豆瓣醬個味道咧有啲濃，然後呢一個咧點完都唔知係咩嚟嘅嘢，所以咧點呢個好啦。佢呢一度咧有一個好似唔知咩湯泡菜湯，咁你試下呢個湯先。豆瓣麵線真係平同其實屋企可以煮到嘅味道係一模一樣嘅個湯，所以我覺得個湯係可以唔使嗌嘅。I have the record. Stop. I know what you did. Cut the camera, please. Yeah. A few moments later. 好啦，大家咁我已經食完出翻嚟，咁呢一間餐廳咧，我會係覺得好值得過嚟食嘅。咁雖然啦，我唔知道價錢啦，因為落單嗰個唔係我啦，咁而埋單嗰個都唔係我，咁所以咧我都唔知道佢每一款肉嘅單價係幾多，因為呢間嘢咧散叫嘅，就唔係 all you can eat 嘅嗰種嚟嘅。咁但係咧，我要講咧，佢呢一間燒肉鋪咧，比我之前喺 downtown 啦同埋 Markham 食嗰2間燒肉鋪咧，都好食好多。佢嘅肉質咧係唔算話好肥，但係亦都唔算話好瘦。每一款肉咧，佢個肥瘦度係超級適中啦。你食落去唔會成口油，而且咧亦都唔會話係好韌好柴嘅嗰種。每款肉嘅部位佢都係食到有好好嘅牛味咁樣樣嘅。咁另外佢亦都唔會有過分嘅醃製啦，唔會好似上次 Markham 嗰間咁有勁鹹嘅醃料喺上面啦。咁另外佢嗰啲前菜咧都係超級多㗎，我哋需要嘅嚇係可以 refill 嘅。咁但係最尾我哋都因為食到好飽，我哋冇 refill 到。佢就前菜就嗰啲小碟都已經有太多款式啦，跟住佢啲肉咧又勁好味啦。我會覺得呢間嘢係好食過我之前喺 downtown 同埋喺 Markham 食嘅嗰2間嘅。咁聽聞佢哋話呢間嘢咧 GTA 都有分店。補充一點，上翻佢個官網睇佢嘅分店位置啦，除咗 downtown、North York， 佢仲有 Mississauga、Scarborough。喺 Ontario 入邊啦，都仲有 London 啦、Waterloo 嘅分店。另外啊，去到橋碑啊，都仲有佢嘅分店㗎。咁如果大家想食嘅話咧，唔一定去到 Waterloo 咁遠，咁你可以求其揾一間你就腳嘅分店去食都得。就係咁。咁聽日咧就會離開 Waterloo 翻屋企啦。咁所以咧，我哋聽日再見啦，拜拜。Just as surprised,